Hello，歡迎嚟到兩個周圍走嘅 channel 啊！咁嚟到台北嘅 Day 5最後一日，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會嚟到松新橋嘅觀光市集去睇一睇嘅。咁呢個市集咧就有唔同嘅嘢賣啦。咁另外去到最篤篤嘅地方咧都會有嘢食嘅。咁一齊睇下有啲咩賣同埋有啲咩嘢食啦。咁呢個市集咧就出名大骨湯嘅。咁基本上咧每一檔咧都有大骨湯賣嘅。咁一齊睇下咧，我哋揀咗邊一檔啦？我哋揀咗呢一檔啦，就係呢個姐姐煮嘅。咁咧就有揀咗一個嘅大骨湯啦、豬潤片啦，同埋滷肉飯食嘅。咁今日嘅行程咧，主要咧就係去睇花嘅。咁我哋咧就會去3個唔同嘅公園去睇花啦。咁第一個去嘅咧就係大安森林公園嘅，咁就會係睇呢個台北嘅杜鵑花季啦嘅展覽嘅。咁呢度咧除咗有杜鵑花之外咧，亦都有好多唔同嘅繡球花啦。咁用嚟打卡影相咧都係一流嘅。咁我哋第二個去嘅咧就係山生公園嘅。咁山生公園呢一邊咧主要咧就係睇玫瑰花嘅。呢一片嘅公園咧都係開滿咗唔同顏色嘅玫瑰花啦。咁用嚟影相打卡咧都係一流嘅。呢個公園咧都有台北玫瑰園之稱嘅。最後一個我哋去嘅咧就係士林官邸公園啦。咁呢個公園咧就係以前蔣介石住嘅地方啦。咁所以個園區咧都係比較大嘅，亦都有唔同嘅區域啦。咁有啲咧係中式花啦，有啲就西式花嘅。呢度咧都有一個生態園區啦，咁就可以俾你睇到咧唔同嘅昆蟲啦，同埋唔同嘅植物嘅。咁入去咧行一個圈咧，你都會發現到咧有好多唔同類型嘅植物啦，同埋唔同類型嘅昆蟲咧喺入邊嘅。咁佢亦都有咧園藝展覽館啦，咁咧係會展出唔同嘅花啦，用嚟打卡影相咧都係一流嘅。咁呢一度咧除咗西式啲嘅花園之外咧，咁佢亦都有咧一啲中式嘅花園嘅。咁咧入到去咧都係有好多唔同嘅花啦，咁用嚟打卡影相咧都係超級靚嘅。今日條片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咁中意嘅話咧記得 CLSS 同埋記得訂閱我嘅 channel 啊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